用最快嘅方法由關西機場去神戶，由機場嘅 Terminal 1出嚟行去11號巴士站，由呢個入口 A 行入去轉左手邊，就會見到買船飛嘅櫃台。3月尾前一個人500 yen 咯，買完飛之後12號站牌等車咯。時間表上網自己睇啦，上車先啦。接駁車5分鐘就到碼頭啦，落咗車之後側邊就可以直接上船啦。提醒大家耐冇坐船嘅人上船前記得食暈船藥哦。行程大概半個鐘，天氣好嘅話坐嘅時候感覺都幾舒服㗎。落咗船再坐一段5分鐘嘅接駁車去捷運站，捷運去最尾嘅三宮站，一個人340 yen。呢條線叫 Port Liner， 行程大概20分鐘。睇維基百科話佢係世界上第一條無人駕駛嘅鐵路系統，機會嘅話可以坐去第一排睇下風景。到三宮站之後嘅各種交通可以轉車哦，去有馬溫泉或者三田歐力都好方便咯。記得 follow 我哋啦〜